歡迎大家嚟到2023年最後一集嘅泰山自主啦嚇，咁我哋好快咧又迎接新嘅一年來臨咯噃。2024年首先咧就預祝大家咧有一個健健康康嘅一年啦，同埋咧開開心心啊，最緊要。好啦，咁啊年尾咧，我哋不如清清地啦，好唔好啊嚇？我哋整一個陽春麵。呢個陽春麵咧非常之簡單嘅啫，我哋一齊開始做啦，好唔好 ？Let's go！ 嗱，煮陽春麵之前，我又想問下你啦。咁其實陽春麵點解叫做陽春麵咧？嗱，如果你食過陽春麵嘅話，你都知道咧，其實係一碗湯麵、齋湯麵，乜都冇嘅啫，放啲葱落去咁嘅啫嚇。咁但係點解叫陽春麵咧？咁樣嗱，根據辭海嘅解釋啦嚇，農曆10月咧就係叫做陽春，而當時啦聽聞啦嗰啲陽春麵出產嘅時候咧。又係10月喎，農曆10月喎，咁而嗰啲小販賣嘅價錢咧，又係10文錢咁樣，咁於是啲口痕友咧就話：耶，又係10月，又係10文錢，就叫你陽春麵啦咁樣，就係咁樣嚟㗎啦。咁呢個陽春麵其實話有冇一個好傳統嘅煮法咧，就冇嘅。不過咧有兩樣嘢咧就一定咧就會用到嘅，係乜嘢咧？就係豬油同埋豉油啦。冇錯，好啦，我哋開始煮啦。首先要搞下湯底，要切切剁剁嘅材料，包括有呢一個乾葱啦、薑啦同埋蒜嘅，仲有呢堆葱，全部咧都係要切切剁剁嘅。OK， 咁我哋切咗啲乾葱先。嗱，基本上咧，你所有材料咧，盡量咧切到佢碎啲咧，就最好噶啦。咁啊，葱又要啦，薑又要，蒜又要。所有嘢咧都切到碎為止，因為咧我哋想個味道咧盡量融入去嗰啲液體度㗎嚇。咁我哋繼續剁咯噃。蒜頭，好，切薑，薑切片先，然後切條，跟住打橫再切粒，好，然後切葱啦，揾翻個大兜裝先。好，尾唔要。好啦，所有嘢剁好晒啦，我哋咧可以開始煮個湯底噶啦噃。好啦，我哋今次咧嗰個湯底咧就用個鑊去煮噶嚇 ，OK？ 好，首先咧我哋燒熱咗個鑊之後咧就落啲粟米油啦，跟住咧就落我哋嘅豬油啦。咁而家我哋用一個中火去做呢件事嘅 ，OK？ 咁你可能會問，喂，可唔可以唔用豬油啊？咁樣嗱。唔係唔得嘅，不過咧呢一碗麵咧就真係唔可以叫陽春麵啦，因為咧嗰個豬油咧都可以話係一個陽春麵最傳統嘅用料，同埋咧呢一個豬油咧就係令到咧呢一個陽春麵香嘅原因啦，即係其中一個好大嘅主因，因為呢啲油咧就喺個面度，喺個湯嘅面度，咁所以咧呢啲豬油係好緊要嘅。好，首先。我哋爆咗啲薑先，跟住乾葱、蒜頭，跟住咧我哋就落部分嘅葱啦，差唔多一半到啦。心水清嘅朋友就知道咧，其實呢一個係葱油底嚟嘅。OK， 我哋咁樣煮咧一定會好香㗎嚇。好啦，你煮到咧，你聞到咧啲香味出嚟之後咧，咁跟住咧就有個 secret ingredient 啦。就令到個湯味咧更加鮮嘅係乜嘢咧？蝦子，冇錯，我哋咧就係要炒香啲蝦子啊！好啦，炒香咗之後咧，生抽，哇，好香啊啲蝦子味！好啦，再咧爆香埋個豉油，跟住我哋就落水啦。好，然後落啲鹽，少少糖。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如果你想個湯咧再好味啲嘅話咧，你可以加啲雞粉嘅。但係如果你我唔想啦，我覺得咁樣試下先，咁樣就試下呢一個味道先。我哋唔好加雞粉嚇。OK， 好啦，而家咧我哋要煮滾翻佢先嚇。好啦，煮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即刻咧就較呢一個最細嘅火。嗱，點解咧？其實咧，我哋盡量咧就想個湯咧就係清啲嘅嚇。咁於是乎咧，佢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較個細火啦。我哋要再用細火咧，就係煮佢15分鐘。OK， 跟住熄火，然後咧就由佢自己攤喺度15分鐘。
點解我哋要做咁多動作咧？因為我哋就係想將嗰個味咧再注入多啲個湯嗰度。咁於是乎我哋就做呢啲動作啦嚇。OK， 所以咧呢一個湯咧望落去係好簡單嘅，不過咧你用時間咧就可以令到嗰個味道咧提升好多噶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基本上係等噶啦。好啦，咁啊半個鐘頭經已過去啦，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你喺屋企咧就預備定一個篩，唔係一定要呢一款啦。我哋要隔走咗啲渣㗎，我哋要攞翻啲湯出嚟㗎。咁啊預備定咧一個煲，咁啊就可以咧將啲湯咧煮翻滾佢啊嚇。OK， 我哋將啲湯咧就攞過去啦。好，倒嗰啲之後，我發現因為成個倒落去好啲啦，簡單啲。好。呢個湯咧就係你個陽春麵湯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就煲個滾水去煮麵咯噃。好啦，麵咧我今次咧就係用咗呢一個上海幼麵嘅。咁呢一個上海麵咧我喺邊度買嘅咧？我就喺呢一個九龍城嘅陳明記買㗎啦。你聽到之後咧就話，去買咯咁樣。咁啊當然要啦。不過咧呢一隻嘅幼麵咧係要訂嘅。要訂㗎嚇，唔好話去到我想買呢一個泰山港嘅幼嘅上海麵啊！阿興姐可能同佢講冇啊，要訂㗎咁樣，所以咧打電話去訂啦嚇。咁啊，但係 again 陽春麵咧，你用咩麵都得嘅，即係幼啊、粗啲啊，直情係闊嘅麵啊都 OK 嘅，冇乜所謂嘅。最緊要咧就係你自己中意食啊。OK， 好啦，而家咧我哋煲滾咗個熱水啦。炒一炒鬆個麵先，呢度咧2個人㗎啦，呢度好放落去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你又預備定一個碗咯喎，咁啊就係裝麵嘅碗啦。咁然後揾翻你切好咗嘅葱花，跟住咧就等個麵熟啦。嗱，軟硬程度咧就係 up to 你自己煮幾耐啦。我咧就中意啲麵咧硬淨啲嘅，於是乎咧個水一滾咧，我就覺得係 ready 㗎啦嚇。OK，up to 你點樣煮啦。自己揀咯噃。Meanwhile 咧嗰個湯底咧，我已經係煲緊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個麵一 ready 擺落去，再淋個湯咧，滲啲葱花，得㗎啦嚇。哇！咁快經已 ready 啦，啲麵搞掂，咁啊攞過嚟啦。哇！正，炒一炒佢，擺靚少少。OK， 呢度一碗先，跟住梗係有太嫂粉啦。正。擺靚啲，滾咗啲湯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揼啲葱花啦。說時遲那時快，個湯經已滾好啦。哇！即係當你整嗰陣時係好興奮，因為成件事咧實在太正啦。哇！滾㗎啲湯 ，OK， 好，跟住即刻倒落去。Nice， 食得啦。食嘢啦！哇，正啊！擺咗一陣，所以咧瓊咗少少。假如係咁嘅話咧，咁唔使驚啦，即刻不多啖湯。哇，醒晒，好 perfect， 正啊！好，唔係啦，好舒服。哇！真係好舒服。其實咧，成餐飯如果你食即係出去食啦嚇，到最後咧有好多嘅廚師咧都會整一個好簡單嘅 carbohydrates 俾你食嘅，譬如話一碗白飯咧，日本嘅懷石料理啦，又或者去食中國菜咧，有陣時都會最後整一碗湯麵俾你嘅。呢一個咧就適逢我哋呢個2023年尾。咁我哋不如咧就用一碗清清地嘅湯麵咧做一個完結啦嚇 ，OK？ 多謝大家先，多謝咧一路以嚟嘅支持嚇，我哋2024年咧再見啦 ，OK？ 喺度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梗係要 like 埋啦，多謝大家，繼續食麵。